大家好啊，又係我啦。咁係啦，今次都係拍呢一個嘅 Q&A 啦。係咯，咁係我依家開定咗啦。其實咁同上次一樣啦，我都係一樣開定咗啊。唔知點解會咁講嘢，係啦。我今次咧，我之前咪話咁就會喺村莊度嘅。咁即係我之前咧，我就去咗村莊嘅，但係發覺嗰度咧係好似係乜都冇咁滯嘅。咁所以我就唔帶你去嗰度啦。咁我依家咧仲喺一個叢林度啦。咁係啦，同埋我已經升咗一啲咧啦。之前係喺1 level 度啦，係咪？依家我升過嚟3 level。咁係咯，我有啲 skill 嘅。咁同埋我養咗幾隻寵物啦。咁我總共養咗2隻啫嘛，係咪？唔係3隻。第一隻咧，一開始我係即係打下個怪物咧，拎到個 lemon tag， 即係俾即係好似之前講過嘅，就係俾一隻 lemon beetle 咧就去食嘅。咁佢中意食之後就成為我寵物。咁一開始呢個佢哋一直揾唔到，跟住打下個怪咧又拎到一個叫做 candy apple， 係專係俾馬食嘅。咁行下啦，最先係揾到馬啦，咁我梗係養咗馬佢啦。跟住行下咧，就見到lemon beetle， 跟住養咗佢咯。咁我就選擇係 lemon beetle 嘅，因為佢好型嘅，勁仔到知點喎。咁跟住咧，即係再打下怪咧，我又執到個麵包啦。跟住咧個麵包就係俾 beetle 嘅，不過係第2種嘅 beetle， 因為 beetle 有分3種嘅。依家我知道啊，唔知係咪有4種5種咁樣。咁咧即係佢係叫做 bang beetle 嘅，咁佢係藍色嘅。咁你俾佢食麵包嘅話咧，佢就即係會即係跟你做寵物啦，係啦。唔知點解佢得咁撈咁耐啦，係咯。你俾佢食完之後，佢都會做你嘅寵物嘅。同埋我依家啱啱即係3級嗰陣時咧，即係我仲喺度繼續打上去4級嘅。咁我打下咧，亦都揾到一個叫 green jelly 咧，唔到啦，係啫喱啦，綠色嘅啫喱。咁同埋咧，即係啫喱咧，所有嘅啫喱咧都係俾史萊姆食嘅。咁史萊姆係4樣都食嘅，應該係。定唔知係咪跟佢嗰種？唔知唔俾。係咯，同埋係咯，就係咁啦。唔知佢都咁耐。我打呢個紅針咧，我拎過好多係唔關我事嘅嘢嘅。咁啱咧，我終於都發覺咧，我即係一開始你嗰啲 ring 有咩用啦？就係咧，佢都係一個攻擊武器嚟嘅。你即係喺右手度，咁你個右手咧就可以即係用佢啦。佢嗰個係咩啊？一粒炮，一粒水滴咁樣衝過去。係咯，我之前死咗啦，係咯，死咗。係咯。就係咁。我啱先講到邊度啊？多謝，我啱先講到邊度啊？冇停 ，OK。等我諗下先。好多人唔記得咗我啱先講過啲乜嘢。係啦，我依家開始啦。你見到我咧係好黑嘅狀態中，因為依家係凌晨啊。好夜喎！喂，嚇死我咩？係啊，呢隻就係我隻寵物啦。咁呢隻寵物咧就係我嘅，呢個係 lemon beetle， 係啦 ，lemon beetle 係咁嘅。係啦，同埋我啱先打到係啦，我啱先講緊呢 ring， 係啦，呢個小水滴同埋大水滴嘅，咁係啦，同埋全部都係大過呢一支。呢隻原本嗰支，點解原本嗰支全部都係大過其他大出嚟嘅支？應該比我最渣嗰支啊嘛，佢打下打啲勁啲嗰啲啊嘛。同埋咧，我打嗰個成松咧，我見到好多人啦。跟住我記得之前打到80幾，跟住咧唔小心撳錯掣買咗啲嘢啦，跟住咧就去到27啦。不過好彩我仲有2個消化 money， 係咪？係咯。同埋我呢度之前冇噶嘛，呢度即係之前我升嗰個 skill 喺度啦，同埋我呢個 X 仔，係啦，我呢度2啦，因為我升到3咧，哦係啊，其實同有啲唔同嘅，
你咧，你生呢嘅話咧，你應該係2乘3嘅，2×3得6啊嘛。咁你應該有一個新嘅絕招嘅咯。有一個問題就係咧，你一開始已經係1呢嘅啦，所以你要減2啊。你去到9呢，你減2嘅話就等於9呢減2，等陣先，即係8×2啦，16咯，即係你有16嘅咯。係。我覺得呢個好 hard 啊！可能我報出嚟嗰時仲窒都唔定嘅，咁啊 sorry 啦。同埋我之前咧就有啲藥水樽嘅，依家咧即係見到好似有一嚿蘑菇咁嘅嘢，係咯，我就喺度打下，同埋咧佢即係呢啲嘢食咧，全部都係村莊度得翻嚟嘅。其實咧，好似係無限咁滯嘅咯，因為咧你呢個 pumpkin muffin 啊，跟住呢個嘅 pineapple slice 咁樣係啦，佢全部咧呢一度咧係一個嘅即係叫咩啊？pineapple 即係咩啊？叫中文菠蘿啊，係啦，菠蘿咧，即係喺村莊度咧，佢有陣時咧會即係種南瓜同菠蘿嘅。咁咧南瓜同即係嗰啲即係養，咪應該係種呢啲食物咧，嗰個即係範圍裏面咧係有超過50個嘅咯，所以我狂咁不斷地執，所以不過咧佢呢度呢啲嘢全部得50，即係即係一樣物件咧，你淨係可以儲到50，唔可以超過50嘅。咁啊，就係咁啦。咁其實係咯，我就喺度咁樣整絲製，係咯。咁絲製係 crafting 嘅。咁啊係咯。跟住喺度係啦，你見到有蘑菇，之前有話過俾你聽黃菇嘅嘢嘅，係咯。咁呢啲嘢係點嚟嘅咧？就係打一啲咧。成日衝過嚟，好高咁樣衝過嚟，粉紅色嘅佢，跟住佢衝過嚟咧，佢會不斷狂，即係好快咁打你。你打死咗佢之後咧，你就會得到呢啲 nice， 跟住你就可以用呢兩個材料整。不過不過你點解整唔到咧？因為咧，你食物嘅話咧，你就要用 campfire， 用 campfire 先可以整到食物嘅啫。呢啲都係一樣嘅。唔係喎，呢個唔一樣，呢個切啫嘛，呢個切啫嘛。OK， 咁呢一個咧就我兩樣都儲咗50，跟住我整咗好多次啦，係咯，我仲有好多嘢可以整。呢個都未整，因為我未整得啊，應該啊，因為我冇 campfire 啊。唔係呢一啲啊，等陣先，唔係呢一啲，我啱先講嗰啲唔係呢一啲啊。我啱先講嗰啲咧唔係呢一啲啊，同埋我講埋一啲 skill 啊，即係之前我冇講，係啦，呢一個係 healing steam 啊嘛，即係補血㗎。呢個 mana shield 雖然我未用過，不過佢話咧。佢係會幫你保護30秒嘅，應該係啦30秒啦。咁next level 就係個 cooldown 就係19.9秒。跟住唔知啊，9秒鐘有多 damage 啦，應該係。要 teleport 即係瞬間轉移咁嘅意思，你知道啦？你睇過龍珠你就知啦。Select location 即係我仲未做啊，所以我一開始估嘅話咧，你個 location 應該係話你喺個 map 度嘅，係啦，你喺個 map 度嘅應該，唔係應該撳咗嗰個掣，跟住你俾你揀你去咩地方，應該係啊。OK， 跟住呢個咧係啦，你見到加咗咧 Headmaster， 你即係你隻寵物咧會勁啲啦，跟住咧。你加咗之後咧，我個寵物就會再勁啲，跟住再勁啲咁樣。你去到5之後咧，你就可以去到呢度 riding， 即係咧你可以騎住隻寵物
快速咁路過，即係快速咁行啦，應該算係。因為咧，佢係即係你騎住隻寵物咧，你比你平時跑步仲快嘅。咁呢一個係 climbing， 即係爬牆啦，爬牆咁樣爬嘅，你之前見過我爬㗎啦。OK， 跟住慢慢 next level 啊，勁啲咁樣啦。唔使講啦呢啲。hang gliding 即係你有個 hang gliding 咯，你要有個 hang gliding 先得咯。你喺呢度咧，你撳之後咧，即係你喺度都可以升 level 嘅。你 flying speed 就會加速啦，你要升嘅話。要加速嘅，咁首先你一定要有個 hang gliding 先得，係咯，游水你就可以游水游快啲啊，係啊，游水游快啲咧，呢個要有船咯，即係你唔使，哇抽遠，即係你唔使游水去搭船咯，你幾爽下㗎其實。呢個其實咧，我隔離一樣嘢，之前唔係呢個，之前咪講過話咧，等陣下，之前咪講過話 G special item 嘅，跟住我睇下咧，即係睇其他人咧，睇下咧，我有咩有添？睇下咧，我終於都揾到一，即係睇下我終於知道咧咩叫。咩事啊？即係終於都明白咗 special item 係做咩。咁 special item 咧，其實係咩咯？其實 special item 係呢度咧，我之前睇漏咗，呢度有個 special。咁咧，當你擠一啲 special item， 即係例如咧，你嗰個 hang gliding 或者船啊，你擠喺度之後咧，你撳個 G 掣就會用㗎啦。你撳實個 G 掣應該係真係用。呢個 V 字係做咩啊？呢個係你即係 V，即係我教埋你一樣嘢啊！你見唔見到 X， 即係之前嗰個 X 嗰個掣咧，咪可以教你呢一咩事啊？邊？咁奸嘅你！係咯，打咗佢哋會拎錢嘅。係咯，我再繼續講啦。係咯，呢一個咧，係咯，做咩啊？碌咗啊？係咯。係啊，呢個 V 掣咧，咪應該係講翻啱先啦，再講多次啦。呢一個 X 掣咧，咪顯示我啱之前講，即係我第一集咪講過話，呢一個就會即係 X 就會顯示呢一啲嘅。咁係啦 ，V 掣咧，其實咧係幫你咩咯？嗱，你見唔見到我隻寵物咧？即係佢呢一度咧，咪寫咗 lemon beaten 嘅，呢個望住佢就會見到嘅。呢度都係有條 HB bar 嘅。咁係啦，你撳翻個 V 掣咧，喂，係，我嗰個係咩？你撳翻個 V 掣咧，等陣先，有啲奇怪啊，撳翻個 V 掣，等我一陣啊，我應該係。係咯，我望佢就咩㗎嘛。咁我撳個 V 掣咧，佢就會顯示呢個 lemon beetle 呢一個名同埋 show 佢嘅即係血量咯，就係咁啦。今日係教住咁多先，係咪咧？個 call pad 咧即係叫寵物啦，佢無時無刻都跟住你。咁呢個掣有咩用咧？就係你打嘢嗰陣時咧，你覺得佢已經好強啦，但係你又
即係你又咁啱打咗佢一下，咁你隻寵物就會跟埋去打。你唔想隻寵物咧死佢，咁你撳個 T 掣咧，佢就會乜都唔聽，淨係聽你話衝過嚟你度噶啦，就係咁咯。呢個就係我學翻嚟，同埋你依家咧已經其實咧你瞓覺嘅話咧就等於你2分鐘嘅啫，唔係咁嘅意思。你瞓覺嘅話咧，佢咧就唔會咁慢噶啦。你瞓覺嘅話咧，佢即係27、28咁樣就當咗佢係秒鐘。咁同個2字咧就係個分鐘啦，即係變咗做分鐘嘅其實。不過你如果想玩幾個鐘嘅話咧，唔係，如果你想喺個遊戲幾個鐘嘅話咧，你唔係即係你唔瞓覺啊！你唔係真係要等幾個鐘喎，你係其實佢係比平時嘅時鐘係咩啲嘅，係咪啊？有 campfire，等陣先，有壞人喎，殺唔殺好啊？殺啦！殺！嗰度都係冇啦。呢隻退縮太勁啦佢哋，我瞓住覺先有冇床單俾我坐？冇喎，仲有呢個係 Bang Beetle 嘅大本營喎，呢個係我呢度瞓覺得唔得㗎？希望佢哋望唔到我啦。你哋唔好過嚟啊！你一過嚟我打死你哋啊！一拳打爆你哋啊！都係冇啦。其實咧有件事咧，我話俾你聽啦。我咧其實即係我瞓覺嗰陣時咧，我咁 Q 就係我都係用緊嗰個即係補血物件嘅物品啦。我都係用緊呢個瞓覺嘅話，係咪你做咩啊？你做忍者嗰個咧，即係揸雙劍嗰個咧？你係咧你有即係升咗呢啦。你有嗰個咩絕招？嗰個係極度快速分身術劍咧，即係好似講差唔多啫嘛。其實唔係真係嘅。咁係啦，我稱佢為咁樣係啦。你有嗰個掣咧，我覺得你瞓覺嗰陣時你撳住嗰個掣咧，佢係唔會用嘅。第二個問題就係咧，佢嘅姿勢即係佢唔係瞓緊覺嘅，佢姿勢係企喺度嘅。第二一件事又係好特別嘅。佢係企喺度，佢擘大隻眼，但佢依然喺個床度啊嘛，因為你瞓緊覺啊嘛。點講好咧？係，即係話佢係咩咯？即係我瞓緊覺嘅，我撳嗰個我就會企喺度，但依然都係瞓緊覺嘅狀態，即係依然都係變咗秒鐘同埋分鐘嘅。佢就係咁特別啦。記唔記得我狂咁撳嗰一字咧？佢都係會喐一下嘅，但係你坐緊喺度啊嘛，所以你用唔到。我喺 B 圖，你想做咩啫？你想做咩啫？我執下啲蘑菇先。啊，係啊，我就係要整咩啊嘛，傻咗。我就係要整呢啲嘢，補血物件。其實我覺得好嘥咯，不過佢就做得幾好啊！喺啲村莊度，因為我可以好似免費咁送。喂，超好人嚟嘅，我仲係壞人。係啦，你企住喺度啦，有怪物嘅話，你幫我手啦，幫我手打死佢哋啊！你哋咁勁。仲有啲你有咩啊？法師冇喎。你有法師又有弓箭手又有又有咩喎？又有嗰個咩啊？忍者嗰個呢個好似係有4個噶嘛係？我仲爭啲咩咧佢？哦 warrior 唔係喎，呢個係咪 warrior？係呢個 warrior，佢仲爭個忍者啊！佢仲爭個忍者啊！係啦，我依家向緊邊個方向行嗰個？warrior，睇嚟我向錯方向行。
係呢一個方向？OK W 唔係係咪 W？唔記得咗啦，我已經咁，我已經失憶啦。應該呢邊啊，係 W 嚟㗎嗰個掣，我唔係好睇得清楚，定 U 字嚟㗎。我哋去村莊嗰度先啦，俾你睇下。因為之前講過話，我哋去村莊㗎嘛。雖然係咁講，但係我哋係呢一集係都要村莊嘅，係都要去村莊嘅。其實好嘥嘅呢啲保險物件好嘥啊！知唔知點解啊？因為我太多啦，我冇辦法 carry 一啲嘢。不過唔係啊，我得好少嘢啫嘛。又叻咗啦 ，OK。同埋咧，我教你一樣嘢，如果你想型啲嘅話，你可以咁嘅。你咪有一個。即係你撳滑鼠咧，中間嗰個掣咧，咪可以即係避開嘅。你避開嘅話咧，有啲型，即係你避開再撳跳掣咧，係好型㗎。你睇下，得，好，係啦。你跳起，仲要係打個關斗咁跳起，好型㗎。呢個係我練翻嚟啊。係嘛？我發覺到一樣嘢啊。你喺應該喺我嗰嚿嘢，喺我部電腦先會出現。如果你部電腦都會出現嘅話咧，咁你都可以學校嘅。咁其實咧，我記得咧，你喺呢個咁遠距離咧，你用絕招咧，你應該都係會遠啲嘅，會望到遠啲嘅應該。呢度咧咪係啊呢度。對啦，好叻，搞錯，好大聲啊！唔知啊，唔關我事㗎，係天威事啊！哼，實擺明係我嘅事啊！不過，望住你啦，轉一個圈。再轉一個圈，得啦，開咗條路出嚟。What？去看，打死去看佢啦！得，就拎多一個 XP 啦。我嗰隻最後嗰隻我唔打啦，放走佢啦。得啦，轉個圈得。
OK。哇！又要撈，救命啊！OK。喂，你可能聽到一下白聲啊。唔知啊，可能啊，因為我整㗎嘛。咩聲？咦，到咗啦？係喎，我見到有啲屋喎。喂，跌死自己，啱啦。OK，係咯。依家又係咁啦。哎呀，快啲得唔得啦？哇，最憎啊！得啦，呢度。喂。得啦，係咯，佢呢個時候都係搞屋嘅。你個屋俾我瞓下先咧，我想問。點解呢度咁大霧㗎？其實我唔覺得係霧咯，我覺得佢係撈唔到咯。呢個唔使啦，呢個唔去啦，呢個。開條路出嚟。雲細呢個地方佢就會撈到㗎啦。哎呀，我俾我瞓下咧，我想問你同一間酒店都冇喎嘛？真係一間酒店都冇？你唔會呃我嘛？係啦，呢度就係嗰度啲農場啦。呢度就係嗰啲農場啦。我執翻佢先。佢有好多㗎，你話下？我執嘅都執唔完啦。係咯，我已經執唔晒啦。我之前有，聽日執唔晒，真係太嘥，大嘥鬼。可唔可以俾個位我？可唔可以借屋瞓啊？得㗎，我記得7點。喂！妖，搞錯啊！無啦啦嚟個暴屍攻擊，應該好啲啦，我想。真係一個都冇喎，佢呢度借屋瞓嘅，呢度一個善良嘅人都冇，肯定啦。喂，卡住。我肯定呢度冇一個人係善良嘅，都唔借屋瞓嘅，冇人係會借屋瞓喎。定係每間都係啊？都訪問下先。
點解？好嘅，淨係瞓一晚呢？我想話。使乜問啫？我依家淨係揾緊屋，唔好阻住我揾屋啦。都係出去瞓。呢邊哦有啦，終於都有善良嘅人啦。唉，隔咗咁耐，終於有一個係善良啦！救命啊！好爽嘅。Oh no! Oh no! Lagging! Oh no! Oh yeah! Yes! Talk! Talk! Nature 做咩啫？你做咩啫？你瞓咗一晚啦，已經佢每瞓一晚都係7點嘅。幾多啦？我依家喺度執緊啲菠蘿，咁係啦，都話啦，呢度大把呢度，見唔見到有啲好似仲有好多可以生，有時我贏緊啦。菠蘿大戰鬥多，我贏晒，我滿塊，我滿晒，咁就係，喂，俾多幾個嚟咧，喂！等我睇下先。哦，嗰邊仲有，係。冇嘅咩？咁少嘅咩？之前明明好多個。係咯。過嚟咁多住先啦。同埋咧，有時有啲呢啲欄杆咧，佢呢個咩？唔知咩掣啊？唔知佢唔知咩掣，係佢唔知講咩嘅。你撳個 R 掣咧，佢成日都係講 There is nothing special 啊，所以唔知佢想點嘅。你最好都講下啲嘢咁樣啦。如果你比喻係，我會講第二啲咯。有獵物啦，係咯，同埋114喎啲 XP。可能有人留意到定係我係掛住同你哋講嘢。屈着3個夠打，因為我依家犀利咗啲。係啊，打呢啲係啊，打啱先呢一啲，呢啲都可以力㗎，呢啲都可以力㗎。唔力啦，嗰一個。Come on！同埋咧，你前面嗰個都係唔好打啦，前面嗰個好大隻嗰隻嘢，你睇下我夠唔夠打？我會俾佢秒晒佢咯，你望下。你記唔記得佢紅色血㗎？佢係紅色血㗎，不過唔知點解佢係慢㗎。佢1秒鐘已經打死咗我哋。同埋佢喺度喺度壓喺度咁樣。佢係即係佢係咩意思咧？
佢本來係要轉嚟打嘅，跟住咧佢係快到咧就係停喺一個位喺度，好似係喺度打冷震咁樣樣嘅。點解我前面有隻 B 圖都唔打嘅咧？我想問。可能佢唔夠膽打我隻 B 圖。我去咗之後，你諗緊辦法想養我，但係養極都養唔到，因為佢有佢嘅主人。應該係咁嘅。爽喎！一嚟到就係一個，喂，等陣，呢個唔係拎咗嘅咩？我覺得我呢個拎咗嘅咯喎，點解啲啤又翻嚟嘅？復活，厲害的復活啊！咦？哇！其實我爭啲當咗嗰啲咧係寵物小精靈嗰啲球啊，因為咧我睇過人哋玩嗰啲咩啊寵物小精靈嘅 Minecraft 啊，所以咧我睇住佢咧，哇咁似精靈球咁樣，我仲一開始我仲以為係精靈球咁樣，跟住睇下原來係嗰啲咩啱碼嚟嘅 Amery。呢度係邊？呢度啱先角度。我知道又見翻呢隻巨人啦。係咪死咗一次之後呢啲嘢又會重複翻㗎？得殺咗呢個。其實 brush 我覺得佢係咩咧？我覺得佢係嗰啲種子，即係唔係應該係樹生咗出嚟嗰啲咧？比如咧，哇！打咗下門，仲未成，即係完成佢，即係佢即係佢仲未長大到成人咯。嗰種嘅樹你先打得到，我諗應該係。你平時嗰啲樹都唔打得，你唔識即係唔識玩嗰啲咧，你以為咧咁樣喺度用即係用劍啊，用咩法用箭咁樣射爛棵樹咧，其實係唔係嘅。我一開始都以為咧係射爛棵樹咁樣樣嘅，但原來唔係嘅。我之前咧係咪要伐木啊？跟住咁樣樣整，咦冇扣血咁樣，跟住後來先發現我要打呢啲先拎個木㗎，或者佢會有活級啦。哇！我悶晒呢啲。OK。其實咧，我養呢隻 B， 其實點即係知唔知點解我要養呢隻 Lemon Beetle 啊？唔養第二隻嗰個 Bang Beetle 啊？因為咧，我之前養過，其實我之前養過呢隻 B， 養過嗰隻 Bang Beetle， 應該係我第一個，唔知咧，唔記得咗啦我。因為我次次都係玩嗰個咩啊忍者嗰個，因為咧我試下呢隻 game。唔係 game， 係試下呢隻角色咁樣咯，係咯。咁我嗰其中一個人咧就試過嗰隻 Bang Beetle 啦。咁我話咧就 Lemon Beetle， 跟住試下 Lemon Beetle 啦，係咯。同埋我記得我之前咧好似係咩啊，跟住即刻有個人咧喺我面前出現咯，跟住仲係要有魔法師同埋咩啊？救命啦！我避開！走啊！哇！走啊！快啲啊！用 Steam 啊！快啲啊！快啲！哇！保護！啱啱好嚟，哈哈！俾佢打啦，慢慢。Come on，
打死佢哋，殺咗啦！你講一樣嘢，我係無限復活㗎。喂，好煩啊！嗰啲嘢 call pad，我隻 pad 死咗，你喺度。Lambito 你好啊！係啦。係啊，同埋咧，之前咪講過話我即係 like 咗一條片嘅，即係咩啊？like 咗嗰條即係養咩動物，即係動物中意食邊一種嘅食物啦，嚟即係咁樣咯嚇。佢哋中意食邊一種食物？咁咧係啦，我 like 咗啦。咁你可以喺我喜歡的影片嗰度咧，就睇翻嘅。我啱啱先發過，其實啱啱先發過嘅。因為我未理過嗰個，因為好耐冇理過嗰個播放影片咧，所以我唔記得咗㗎。呢啲啦，就係啦，我之前講嗰個就係呢啲啦，呢啲咯。佢亦都係會跌呢啲出嚟嘅，咁咪咯，就係咁咯，明唔明？跟住出面有一隻 Lambito 咯，我想殺咗佢啊，得唔得啊？等我飲下先，食咗佢啊！哈哈，咬你啊我哋！好。殺咗佢！殺咗佢！喂！哦，即刻打我！好先 ，OK。跟住係，其實好好㗎呢個補血。你等佢追住你咧，跟住你慢慢繼續補血咧，跟住你係無敵咁滯咯，你係。跟住你儲翻啖氣，如果你係隻寵物仲好啦，係咯。跟住佢即刻走佬咧，其實咧呢個遊戲有啲矛㗎，人哋一走佬唔打你嗰陣時咧，佢就會回翻血㗎啦，回翻晒，即係無敵㗎，佢哋都係一樣。咗咯，耶！我呢個12 XP 喎，剩翻2個 XP 入咗喎。哦，我即刻揾到獵物咯！衝啊 ！Come on！ 殺咗，其實殺唔死我。同埋咧，佢即係咧，其實呢個遊戲咧，佢有大型啲嘅，即係佢唔係淨係得細型呢啲怪物嘅。即係你之前都見到大型嘅怪物啦，嗰個算係一生就係大型嘅。即係話咧嘅意思就係話呢世界亦都有佢嘅大佬，
即係個大佬算係咩意思啊？個大佬即係話咧，佢係咩咯？即係佢都有大型版嘅，大型版係比較極度難打咯，唔係係極度難打係完全。係啊，第一陣咧，因為佢有啲慢。喺呢個時候咧，我即係喺屋企咧，我媽咪即係家姐佢哋都喺屋企嘅。咁咧，我媽咪依家咧就喺度即係喺度打緊佢嘅吸塵機啊，應該係吸塵機啦，我冇睇錯啩，唔該啦。係咯，等埋佢啦。喂，快啲啦，得唔得啊？俾反應嚟啊！佢唔俾反應啊！俾啲反應嚟啦，唔該。唔該，俾啲反應嚟啦，係啊。如果佢冇反應嘅話咧，咁呢集就完啦。好住啊！喂，我係講真㗎，我係講真㗎。喂，升唔到啊！佢升唔到啊！喂，佢叻機到唔知點好嘅，佢依家係。佢4級喎，俾啲反應嚟啊！其實好似嚟啲反應啦。咩事啊？喂，睇嚟真係，OK，睇嚟我呢個係叻到咁樣嘅。喂，Enter 啦。喂，咩事先？X 大，係啦。我等到佢哋升埋個 skill 先。係啦，個 skill 我哋就升呢個。亮咗佢，咁點解我要揀呢個呢？因為我哋第時可以騎寵物啊！我升高一呢就可以騎寵物啦，係咯，就係咁啦。其實我哋4呢有4、2都，唔係3、2都6，我哋應該有6嘅咯喎。係咯，我哋依家應該係有6嘅，係咯。因為我升咗去因為我升咗2個喺一個嘅水度啊嘛，水滴嗰度。係咯，其實聽老婆都幾犀利啊！係咯，不過我想騎寵物多啲咯。係咯，OK，咁啊，係咯。係咯，今集就應該係咁咯。咁係咯，咁好啦。係啦。咁好啦，仲未講完，點解我狂咁唔記得？我又想講，跟住又唔記得咁樣。係啦，咁最後啦，即係玩完啦。咁下一集完啦，同埋咧記得 like 我同訂閱我，咁係咯，咁好啦，拜拜。